次我聽得清 That's right One two three 齊話聲4 5 6嗌 Yeah 今次唔齊唔緊要得你一個嗌都動聽佢哋話冇中意我如果我太過黑西自己佢哋想多啲人嚟講我是非好似話要贏人先要贏自己我話要 rap 人哋先要 rap 我自己我拍過電視問數學博士有細路認字嗰啲教育電視我拍過電影我覺得我可以提名如果金像獎向最佳路人俾我拍過廣告啲觀眾睇到好鼓噪收到好多投訴嘅廣告但係講到我最叻就係 rap我 rap 到心燥我 rap 到乜都冇做我 rap 到我戶口跌到雙位數我堅持我 rap 到我阿媽都叻到識 rap 我佢話我堅持到有一日俾地鐵發咗500喺嗰一刻我諗我終於明白有啲嘢我堅持咗撐都冇法我冇再堅持偷入學生去入閘但我堅持到呢一刻做 hip hop One two three 齊話聲4 5 6嗌落 wave yeah 紅緊要我呢刻好似攞咗件青 One two three 齊話聲4 5 6嗌Yeah， 窮緊要我生命跟你動情高大走上前大步走屬於你自己嘅路冇將人哋去行走人哋條路 No 我諗我揾到大地走上前大步我冇國大步 featuring 話我國大陸我淨係知道冇狗仔隊跟我冇靚妹仔跟我仲憎我話我 pop 有人話我似阿 Ring又話我似祖明 No 你話我似兩個巨星我唔敢認我淨係希望有一日你會話佢哋兩個都幾似陸威呢首歌我淨係要你識得我識 swing 死得逼死覺得我得但係萬一你覺得我得 Put your hands up One two three 齊話聲 Yeah 4 5 6嗌落話聲我哋好紅我唔會忘記呢一刻你哋嗌我個名嘅呢一刻One two three 齊話聲4 5 6嗌話聲我哋好窮到喺街黑我唔會埋怨我曾經玩 hip hop 希望你都可以有一次大聲喺人面前嗌你個名俾人聽但係呢個之前齊話聲陸威我唔係 rap 嘅表姐我啲力都係用咗少少啫我淨係想各位先生小姐記得我個名叫陸榮謝我唔係 rap 嘅表姐我啲力都係用咗少少啫我淨係想各位先生小姐記得我個名叫咩啊？謝謝